電影《異形》入邊有一幕好經典嘅畫面，就係異形從一名男人嘅肚入邊爆出嚟。現實入邊亦都出現咗類似嘅情景。喺英國萊斯特群，一個67歲嘅阿伯喺2年前做咗大腸癌手術，但患上咗小腸氣，而腹壁上有20乘30厘米大嘅窿，面積比普通嘅患者大10倍。佢每一次咳，個肚都會谷起好似成個波咁大嘅物體，令到佢嘅背脊同埋隻腳都好痛。之前醫生認為佢個病唔適宜做手術，但最近當地嘅醫院用創新嘅技術幫佢重新重建腹壁，剪除咗起接嘅皮膚。目前佢雖然仍然背脊痛，但係至少唔會再受到歧視，令到佢好開心。